㗎，嗰條裙30磅㗎，咁我都上到台喎。我相信我就算冇用，我副骨架咧都可以舉一環㗎，舉一個嗰啲㗎。即係慧嫻係女強人嚟㗎嘛。我唔係，我係鐵體娘子啫。係啦，今日就講下慧嫻套衫咧，今日就真係背脊睇咧就有少少性感嘅喎。大家係咯，睇下，真係性感㗎。咁啊，慧嫻係咪真係而家即係同你以前嗰個即係小女孩嘅形象咧，都真係有一少少唔同咗？因為我唔少㗎嘛，我42歲㗎啦，我生日。定外表同所有嘢都一定俾大家睇到仲係小女孩喎。我知我外表少你識。係啊，我咩都少㗎嘛。咁慧嫻講嘢好中意講笑話。我知唔夠。咁即係其實我覺得一個人嘅生活係冇意思嘅。我覺得最主要嘅就係一個人喺呢段時間裏邊，你經歷咗幾多嘢，你學出幾多嘢，你長大咗喺入邊嘅嘢，你學出嘅嘢喺晒入邊，喺晒呢度，你嘅 IQ、你嘅 EQ 嘅進步，呢啲先係最重要嘅。咁其他嗰啲數目字嘅嘢係冇意思。咁啊，先阿慧嫻同阿宋梅姐咧個訪問裏邊咧都講翻話，啱啱翻嚟香港樂壇嘅時候咧，都受到一少少嘅冤屈氣喎。係啦，都受到少少冤屈氣喎，係咪？有啲啦。咁即係有陣時，即係而家諗翻起咯，即係都係有啲啦。咁但係或者我真係細粒啲啦，或者講咩？咁會唔會而家對新唱片公司就變咗覺得好悶，因為佢哋都對你都好愛護有加噶嘛？我都唔係好知佢哋愛唔愛我。我見到咁多工作人員喺晒度，咁樣我攞晒蛋糕俾你咁樣。嗱，大家相處落，即係大家都我同新嘅唱片公司都係認識咗唔係好長嘅時間，咁大家見到面都唔係話好多次嘅，咁佢哋係咪真正錫我或者係真係為我好咧？咁就當然希望咯。咁成日聽我仲有冇投訴咪大家咪知咯。咁就當然話希望啦，希望佢哋對我好，都希望快啲就係我嘅生日願望咯，就係佢哋快啲去揾到呢一個紅館嘅呢個期，等我確實咗我日子可以開演唱會，咁我咧就個心。咁慧嫻頭先喺訪問中咧，其實都講到好多感情事啦。咁慧嫻就透露就係自己其實即係由細到大個弱點就好怕一個人寂寞咁啦，所以而家都仲有 keep 住揾呢個 ex-boyfriend 喎。你講係啱啱嘅 ex，即係啱啱嘅 ex 係啦。有㗎，因為其實我哋分開咗都係2個禮拜、3個禮拜，唔知每一個月㗎。咁變咗，咁我哋都係一齊5年啦。咁5年每日都見到佢，咁突然間唔見咗佢，同埋我嘅生活圈子好細嘅，每一日我又唔會話點樣出街應酬嘅。咁我個男朋友就係我嘅朋友加埋我嘅愛人啦。咁所以有好多嘢我咩嘢我都係同佢傾嘅，每一日喺啲經歷咗啲咩嘢我都話俾佢聽嘅。咁突然間冇咗佢喺身邊，當然好似冇咗一個人俾我講嘢咯。咁冇咗一個朋友咁樣咯。咁又冇咁5年咁樣對住我諗一剎那冇可能，即係個女仔我話俾啲，當然我都會有朋友嘅，都會有1-2個嘅，即係話俾佢聽嘅時候，佢哋都知道係點樣樣，佢哋個個都中意講晒，佢哋都知道呢個係一個短暫嘅時間，一定會經過呢一段日日喊或者係唔捨得，或者係記翻起以前睹物思人，或者係諗翻起即係以前日子嘅呢段時間咯。咁一定會經過啦。咁佢哋都話只要得㗎啦，你過到呢段時間就會係雨過天晴㗎啦。咁咯。總之其實都係時間一個過程嚟嘅啫。希望係一個過渡時間，一個階段。
咗成日喊咁啊？我咧就通常都會係朝頭早喊一次咧，就夜晚喊一次。有啲時候即係靜咯，喺間屋靜嘅時候就會喊，即係自己一個人，跟住諗翻起，即係以前可以突然間掛住喺樓下度打電話俾佢，咁而家放喺廚房都要忍。咁頭先宋梅姐就話慧嫻就即係見到慧嫻咧就有個戒指喺度啦，就原來咧呢個戒指就即係都有一個好深嘅 meaning 啦。咁就係話係之前 ex-boyfriend 就你嘅求婚戒指。咁慧嫻點解其實而家個感情都我都冇話俾人聽，冇人知，因為求婚嘅時候我都冇話應承或者唔應承，因為基本上戒指唔啱戴，即係佢求婚嗰陣時都唔啱戴，因為太細咁，可能嗰陣時我肥啲，咁就唔啱戴，咁跟住唔啱戴先啦，咁我改幾個月，咁然之後改翻嚟啦，都係唔啱戴，我冇做，再攞去改。咁其實當時我有啲猶豫啦，即係求婚嘅時候，有啲猶豫，因為我覺得我哋而家分一手啦，都係因為性格上面啊，或者係處事上面啊，生活上面啊好多嘢我哋唔適應咯，唔適合咯，唔配合得到啦，所以我哋先會有呢一個分手嘅時間。咁分開我哋然後嗌交分手，或者係有啲咩事或者第三者啊嗰啲嘢，其實真係想咁或者我都會覺得佢都會有一啲嘅猶豫啦。咁佢求婚，我相信都係因為男仔始終同咗個女仔十幾年，都想入可能嘅。咁佢都會做出呢一個動作嘅。我個直覺話，佢幾信賴自己直覺，直覺話俾我知，其實對方或者都係都係有嘅。咁個慧嫻咁所以我當時我冇應承到，即係冇應。咁而家我最近呢個佢呢個大都細，因為我都留咗隻戒指整好咗啦，咁跟住最近攞摷翻出嚟摷嘢執嘢拎翻出嚟，咁而家跟住試下戴啦，要安戴喎，終於我瘦，咁我而家瘦咗，咁終於手指都瘦埋，咁又啱戴咗，即係變翻我原本嘅戒指啦，即係我不嬲戴開唔得戒指嘅戒指，咁就啱戴翻。咁只不過係我已經分開咗，咁但係我又需要好想佢喺感覺到佢喺我身邊喺度支持緊我，咁所以我將兩隻戒指咁樣去擺埋，放咗喺腰度，掛咗喺個身後度，等我去做每一件事嘅時候，感覺到佢都係喺度支持緊我。咁我又打電話話俾佢知，做咗呢一個嘅動作，咁又做咗呢件事，佢好同意，咁即係俾我感覺佢係同意，我自己一生情願將佢擺咗喺呢度，佢自己好同意我咁樣做咯。咁即係佢係精神上喺我呢度支持。咁慧嫻其實都有冇覺得即係宋梅姐成日都有個人即係好難，身邊有啲好嘅，或者你自己都覺得好嘅，都可能冇機會埋到你身嘅喎。我諗咧好難嘅，即係我而家仍然都仲係即係唔愛呢個人，我仍然感覺到自己嗰個，即係雖然係大家唔夾，即係唔知大家明唔明白性格上唔夾，但係你都可以係愛嗰個人嘅咧。即係可以做到朋友，其實都仲唔係I mean，你哋大家係性格唔夾，但係你係愛嗰個人，即係都係愛嗰個人。咁個心裏邊仲係愛緊嘅，咁所以好難可以去接受到，暫時好難去接受到另外一個人，即係譬如有男仔行埋嚟，我都會行開。咁